今日嘅主題就係如果先前有留意我哋出嘅 post 咧，都應該知道就係我哋正式發售咗呢兩款 Sharing Cup M 同 L 嘅版本。咁如果先前話到底幾時出大容量版本嘅朋友咧，咁就應該開心啦。咁就我都見到朋友開始落單啦。咁咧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前日咧，我哋都公布咗我哋嘅一隻堅係限量版本，堅係限量版本就係呢一個 Sharing Cup 嘅 Alpha。咁關於呢一隻所有嘅 information 咧，你哋應該去我哋嘅官網啦，或者睇我哋嘅 post 咧，都應該得嗰張相咧，其他資料係抄唔到嘅。咁呢一隻就係同大家玩一個小遊戲啦，就係呢幾日咧都如果有時間我就盡量拍片同大家講啦。咁但係關於詳細嘅 information 咧，應該我都會留翻喺下個星期中先會開始上架喺我哋嘅 website 同埋出 post 講，就係到底呢一隻點解突然間比較貴啦，同埋就係點解中間凹落去有啲咩特別咧？咁呢個就留翻之後一次過分享。咁今日咧嘅主題就係除咗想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嘅朋友啦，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因為 M 同 L 嘅版本咧，我應該呢兩日我先會打 information 上去，咁就係，但係打之前咧我都想拍片啦，咁就係如果你哋想嘅話，都可以當 podcast 咁樣去聽，就係到底 M 同 L 呢一隻嘅版本有啲咩特別，同埋就係到底同 S 本身係而家變咗 S size 啦 ，S 呢一隻版本又有啲咩特別咧？咁今日呢條片咧都會一次過同大家講嘅。咁首先咧就係無論 Sharing Cup 呢個 S 啦、M 啦同 L 嘅版本咧，大家見到個外觀都會知道係出師同門㗎啦。咁然之後咧，咁其實無論Sharing Cup 嘅成個體驗啦，我會係比較 focus 佢香氣嗰 part 啦，同埋係會比較薄身少少嘅杯嘅。如果呢一個系列，咁因為就係我想減少入口嘅異物感啦。另一樣嘢就係我都即係除咗係味覺上即係人係依靠味覺先會知道呢個食物或者係飲品或者係啦呢啲嘅感官啦。咁另一樣嘢就係我覺得香氣都係好緊要嘅。咁過往就係可能你哋會用一啲，如果有飲開酒嘅朋友都知道一啲品酒杯嗰一類啦。咁都係一個香氣嘅特色啦。咁就係咧，其實我想做一樣嘢就係你哋大家飲嘅時候起個嘴咁樣飲啦。咁然後咧好多時我哋個鼻啦，其實如果個杯口比較窄身少少咧，我覺得飲落去嗰個過程咧，可能會冇咁 enjoy，因為時個鼻可能頂到其他個杯口位啦。咁另一樣嘢就係點解特登設計一個咁闊口嘅杯啦？尤其是喺 M 同 L， 你會見到係更加闊嘅，即係除咗係容量本身提升之外，另一樣嘢就係我想將個香氣更加易俾大家聞到。咁但係咧過往其實即係我自己都做咗好多 test，咁就係發現。最暴力有效，俾你更加容易聞到香氣，飲嗰時可以直接感受到嘅，應該就係增大佢液體嘅接觸表面積，咁即係同空氣接觸啦。咁然後更加大嘅液體表面積咧，係會更加容易俾你聞到，因為佢嘅液體上邊，即係大家可以幻想係一個，撞到個咪添，大家可以幻想咧就係，如果我而家得咁細啦，咁你飲嘅時候，你聞到香氣，其實你都係得表面嗰一陣，即係就算個杯口，唔係喎，我收窄晒喎，咁但係其實你最終聞嘅地方都係得嗰個位，即係除非你本身個鼻你係直接入晒落個杯入邊嗰度，咁你先會逼到個更加容易聞到個香氣啦。如果唔係咧，其實你基本上用大部分嘅杯去飲都係差不多結果嘅，我覺得。即係除咗係本身可能你 block 咗舌頭上嘅感官，即係如果舌頭上你可以做到啦，大家都應該知係講咩㗎啦。咁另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就係咁，不如我增大本身個表面積。咁更加容易聞到，咁個體驗，咪更加好咯。咁同埋一樣嘢就係都改翻，就係變咗做薄邊啦。咁就 S、M、L 都係嘅。咁 S 大約就係2mm嘅左右啦。咁 M size 嘅話就係大約2至3mm啦。咁而 L size 嘅話就係3至4mm。咁點解就係隻杯大咗咁？但係點解會某啲位置會變厚咧？咁其實咧係因為你，如果大家有留意市場上所有嘅杯咧，你會發現越大嘅杯，
你會發現係越厚嘅。咁因為其實燒製嘅時候，越大嘅陶瓷喺高溫嘅時候，其實佢會更加易塌落嚟，或者叫溶落嚟。咁所以就如果你對嚿泥唔熟悉嘅話，或者係本身，你夾硬做一隻好薄嘅杯，而嗰個薄嘅程度，個體積更加大嘅話，基本上一係炸窯，一係就爛㗎啦，嗰個 product 就。咁所以就係我哋自己揾咗個臨界點，就係發現，呢個嘅距離好似係一個比較安全嘅界線啦。同埋另一樣嘢就係，我哋用黑泥呢一個材質暫時上嘅極限。咁有朋友就係問啦，會唔會出厚嘅版本咧？等我哋拆掂咗今次啲單先，之後就再有機會就再出厚嘅版本。可能都要26年之後先會公佈會唔會有呢個決定。咁但係暫時上都未必會諗出厚呢一個嘅版本。咁好啦，咁翻嚟先。M 呢個版本咧，其實最主要就係佢上邊呢度多咗1至1.5mm 左右啦。咁另一個咧就係佢呢度咧中間係拉長咗啦，咁令到你飲嘅時候，你嘅鼻係更加容易喺呢個圓圈嘅中間入邊，你容易索到個香氣去增強你嘅體驗啦。咁 M 大約就係咁樣嘅。咁而 L 咧就係、佢大約係2.5mm 左右啦。如果我記得應該係2.5mm 左右，更加容易聞到啦，因為更加大啦個表面積。咁另一個就係中間都係再深咗啦。其實道理同頭先 M 都係差唔多。咁 M 同 L 其實你當整體就係中間高咗，咁然後就個寬口位更加大，更加容易俾你聞到香氣。咁成個product 上嘅變化咧，唔會話太多，就係依兩個啫。咁但係我都係覺得可以滿足翻唔同嘅朋友啦。咁假如就係如果即係我以我自己為例，我本身咧大約係多數我會用20g 嘅沖煮習慣啦。咁然後1:15，即係 total 出啡係最尾大約300ml 左右。M size 呢隻杯，你應該係可以2至3轉都係 OK 嘅，即係飲嘅體驗。咁就如放翻你可能面試因為我識到有 cafe 朋友都買咗，咁然後就係啦，你都可以當2、3轉俾客人去 enjoy 呢個體驗啦。咁然後咧。特別少少嘅 L size 就係L size 呢個我都抌咗幾多心機。如果 L 同 M 咧兩者都抌得多，但係 L 呢個咧特別更加抌得多。同當初 S 嘅版本都差唔多。點解咧？因為我發現就係我哋個 design， 如果我哋想根據翻 Sharing Cup 本身 S 呢個 design 啦，因為我想 keep 翻個樣，有少少強迫症。咁但係咧，我要做一隻收窄，又要上闊喎。咁然後後尾咧出到嚟。好大嚿，當初出個 product 咧，因為另外一個帽唔喺度啦，就係呢一個最開頭 original 我哋 test 嗰個最終嘅實物差不多，但本身最開頭出到嚟更加大，我心諗 PK 啦，更加大，叫啲人擺屋企點擺啊咁大隻杯，咁然後後尾我哋就不斷去收窄翻個線條，然後不斷揾翻一個最合適嘅位置咧，咁結果呢一隻 L。出世咁而 L 嘅版本咧就係你可以當埋下壺咁樣去用。咪應該話佢如果倒嘅話咧，咁就係都係睇自己個人技術啦。咁就有機會唔倒瀉嘅。如果你狠心少少係唔會倒瀉嘅咧，出嚟俾人就咁。但係另一樣嘢就係如果本身你喺 office 你想有大隻杯有一個係啦，即係我知道有朋友就係本身朝頭早翻公司，你一定要手沖一杯咖啡，即係我自己都係。咁呢一隻就應該可以滿足到你，即係喺冇咁驚動其他嘅同事之下，你都知如果你 office 你越少價差，一定係越好，因為啲同事起碼唔會就係見到你台面有 grinder，然後見到你有下壺有濾杯，然後仲有隻杯咁樣去飲，即係你都知道係啦，明㗎啦，大家都。翻工應該都明嘅，咁然後呢一隻就應該係幫你慳咁一個位置啦，係啦，咁然後就300ml，咁就唔係300g啦，1g 好似1ml嘅，差不多。我自己度其實可以，即係如果你唔介意想知道成個整體咧，去到呢個位，大約330，咁你唔會拎咁順噶嘛，咁300大約依度左右咯。咁然後就當你飲嘅時候咁闊嘅
即係呢個表面積啦，咁你就係最 strong 嘅杯原位一隻。咁另外就係如果當你飲到咧，大約應該200啦，150至200左右啦，即係 around 大約呢個位置嘅時候啦。唔好意思啊，今日對焦部機唔知點解有啲位置對唔到，咁就係啦，望少少辛苦大家睇。咁就係當你去到150至200嘅時候呢個位啦，咁然後咁你正常人咁樣飲㗎嘛個嘴係，然後你個鼻應該就係理應係呢個位置啦，係啦呢個位置啦。咁咁啱咧就係會去到中間呢個時候，咁然後你自己可能你一邊飲，你一邊聞個香氣，你會更加容易聞得出嘅。咁因為其實基本上你成個鼻喺入邊已經，即係同你平時個杯口水都冇咁大嘅杯，你應該會 feel 到個分別。咁大約就係咁樣啦 ，L 呢個版本，咁就幫你減少一個架撐啦，咁就更加容易聞到啦。咁如果問我自己咧，日常用我而家用邊隻咧？原本係依隻嘅，原本係呢一隻嘅。咁但係而家就有啲對唔住大家，呢一隻呢一隻好撚特別，唔係 PK 講錯添，呢一隻好特別但係特別啲咩咧？好想而家講，但係就因為我夜晚我仲要做嘢啦，咁變咗就我留翻2日後再同大家分享。咁就希望今次解答到大家唔同嘅朋友咧，知道 M 同 L 個分別啦。唔記得講S 呢個版本60至65 gram 左右，即係如果你裝啡 Espresso 佢 OK 嘅。咁另外就係啦，圓形嗰啲啦。咁但係關於 design 上啦，當初點樣設計？我知道有朋友想聽嘅，咁但係就今日我時間未必夠，咁就暫時錄住咁多，希望幫到大家。嚟緊2-3日後再見，拜拜。